好各位，咁我哋咧之前咧講過關於一啲基本嘅界面嘅設定，咁補充多少少啦。如果有啲嘅掣你發覺你個版本裏邊係冇咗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撳一撳上邊 View 嗰度咧，就可以揾翻 Toolbars 呢個選項，咁裏面咧就可以開翻各類型嘅嘢，例如之前講過嘅 Workspace Toolbar 啦、Properties Toolbar 啦等等。咁另外咧，亦都可以咧有其他嘅選項咧可以用得到噶，你咧可以自己去睇一睇。咁今日咧我哋主要咧就想試下講下，你萬一揀咗一個你中意嘅公仔啦，你開始咧想去做一啲嘅遊戲嘅製作，咁有啲乜嘢關於元件方面嘅控制，你係需要認識嘅咧？好，你會見到咧呢度有一個嘅角色，一個士兵嚟噶。咁當你撳一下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 Properties Toolbar 個位置度咧，會得到一啲嘅選項。咁我哋今日咧就講講呢啲嘅選項，同埋佢有冇其他修改嘅圖案需要注意嘅工具咧？咁首先睇睇呢個 Properties Toolbar 啦。每個元件裏邊咧，如果佢係一個能夠俾你控制佢移動嘅物件嘅話咧，都會有一個咁樣嘅 Movement 嘅選項。咁一般嚟講咧，就只有一種所謂嘅 Active 屬性嘅 Object 咧，先會有呢個選項嘅啫。即係話你能夠控制到嘅情況，就會有得俾你揀。例如咧，呢度我撳落去啦，原本係 static 嘅，即係咧唔能夠喐動。你可以揀翻另一啲方法，例如我揀bouncing ball，咁裏邊咧就有 initial direction 可以俾你揀。所以bouncing ball 咧就係能夠喺某啲嘅情況底下咧有碰撞反彈嘅一種嘅功能。譬如話揀方向啦，我撳一撳呢個掣就係 reset， 令到全部嘅箭嘴冇咗。咁假設咧我最開頭方向係向下，好，搞掂咗啦。速度啦，預設係60噶，你可以咧撳一撳 F7 試一試呢一個畫面。好，呢個就係佢60嘅速度啦。你想佢慢啲嘅，可以將個數字較細啲，例如20。另外下邊亦都有啲關於反彈嘅選項咧，可以去教下同埋試下噶。大細方面上堂講過啦，就係撳一下之後咧就會出現一啲嘅點。咁不過咧，如果你 double click 入去嘅話咧，就可以改變一啲圖案噶啦。例如呢個公仔咧，佢本身預設咗，當佢向前嘅時候，係由8個 frame 所造成呢一個嘅動畫嘅效果，就係行路嘅效果。咁嚟叫呢個係向前望啦。stop 嘅情況 ，running 啦，10幅圖就做到一個跑步嘅動作。你可以利用一啲類似小畫家嘅工具咧，去調校一啲圖案噶。咁當然有啲功能咧，就係呢度獨有嘅，例如有一啲嘅 transparency 嘅功能啦，就可以令到個角色咧就透明。另外咧，就有兩種咧比較特殊啲嘅，一個叫 View Hotspot。就係睇下呢個角色咧，究竟以乜嘢為中心點？撳一撳佢，你會見到咧呢個角色嘅中心點喺下邊嘅。咁即係話，如果係有咩碰撞對於佢嘅坐標位置嘅碰撞咧，就會以呢個點咧為有根據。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咧呢個叫做Action Point 嘅選項。咁 Action Point 係乜嘢咧？就係佢攻擊嘅位置啦。譬如話呢個係一個士兵，佢揸住支槍。你想粒子彈係由槍口嗰度射出嚟嘅話咧，你係需要將呢個 action point 移到去個槍口嗰度嘅。但係問題就係呢個咁多個 frame， 每一個 frame 都要重新設定過，咁都係比較麻煩啲噶。又或者你可以引入自己嘅圖，撳一撳呢個 import 嘅掣，你就可以咧揾翻你之前所畫出嚟嘅圖。去擺落去噶啦，好，搞掂咗之後，就可以撳 OK 啦。咁仲有冇其他選項啊？會有噶，例如呢度，當頭先個動畫播放嘅時候，佢速度係點樣啦？譬如話本身個角色行得好快嘅，於是乎你可能希望個跑步動作會加快少少嘅速度，呢個咧就可以調校翻動畫嘅速度啦。好，搞掂咗之後撳 OK。除咗呢個選項之外咧，你可能會諗我想加啲嘅生命值或者係分數落去，咁點做咧？可以喺一啲空位度右 click
揀 Insert Object。喺呢度咧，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選項。咁咧當你揀咗 All Objects 嘅時候咧，會有好多選項啦。咁當然你要揀翻你所需要㗎。如果你嫌太多的話咧，你可以用翻佢已經分咗啲 categories 㗎啦。譬如話 Games 裏邊就會少啲，例如有 Lives、Score 同 High Score。High Score 即係龍虎榜。咁頭先講過嘅分數欄咧，就揀 Score 就可以啦。咁我哋撳咗落去之後咧，佢有十字嘅位置，等你咧去瞄準去放低你要嘅嘢。嗱，分數喺度啦。再 insert 多次就可以加埋咧嗰個生命值。一撳得到咧就係嗰個嘅心心，或者你可能會有其他嘅調校㗎。咁咧你就可以喺旁邊 properties 嗰度咧自己去揾翻。例如呢度咧本身佢係用讓嗰個嘅生命值咧係用圖案表示，亦都可以咧用數字表示，就變咗個3字啦。你會見到變翻 image 啦。好，唔同嘅功能咧，你可以自己去試下。咁基本上咧，生命值預設咗係3，咁然後分數咧預設咗係0嘅。咁有冇其他嘢可以試下咧？好，呢家我哋即管試下，去將呢個嘢咧唔當做彈彈波，改為之前講過嘅8方向 8 directions， 我哋進行測試。你可以見到咧，我可以用鍵盤嘅上下左右咧去控制佢嘅動作㗎。咁關於一個元件嘅屬性咧，就介紹到呢度。咁當然啦，一般呢啲嘅元件咧可以控制得到嘅，我哋叫做一個嘅active objects。咁有冇其他嘅 objects 咧？亦都會有，我哋一睇睇啦。Insert objects， 揀 background。咁呢度咧可以加啲叫 background 嘅objects 啦，例如一啲嘅背景圖草地啊。或者一啲嘅你想用嚟碰撞或者阻礙嘅磚塊啊、障礙物啊咁咧，等等咧都係可以用呢一個嘅 backdrop 去做㗎。我哋可以試下撳一撳加落去，咁呢一個咧就會係一個 backdrop， 係一個嘅背景圖。當你撳一撳呢個 runtime options 嘅時候，就可以修改呢個背景嘅屬性。佢現時咧嘅屬性咧好簡陋嘅啫，包括咗係咩咧？就係佢嗰個嘅碰撞嘅屬性啦。有啲嘅背景你希望呢個主角咧撞埋去嘅時候咧會反彈，有啲希望唔會。原本嘅 obstacle type 即係障礙物類型咧係 none 嘅話咧，就變咗係唔會阻礙主角或者任何角色移動㗎。如果你揀 obstacle 就可以有呢個效果。咁當然亦都係 platform 啦，就好似一啲孖寶兄弟嘅原理，就可以由下邊跳上去啊咁樣啦。另外就係 ladder 就係一啲梯嘅功能啦。咁我哋如果揀 obstacle 嘅話咧，咁角色就會唔能夠撞埋去。咁不過咧，如果要令到角色唔能夠撞埋去咧，仲需要一啲關於事件嘅控制。咁咧呢度我哋用少少時間假設啦。好，我哋咧撳一撳 Ctrl E 嚟到事件編輯器，你會見到咧有一個嘅一字寫住 New Condition。喺呢個嘅 Game Factory 裏邊咧，其實佢都用翻經常喺呢個嘅各種遊戲設計或者係甚至乎係程式設計裏邊常用嘅 When Do 嘅一個 Looping， 即係當某樣嘢發生嘅時候就做某樣嘢。例如呢家我哋希望我哋嘅主角，我哋撳入去啦，右擊佢。當佢碰到collision 係指碰撞啦，當佢碰到 backdrop 嘅時候，咁就會出現呢個嘅士兵，佢會進行一個 movement， 一個動作就係 bounce。當我進行測試嘅話，你會見到個角色咧就會一碰到嗰個嘅背景咧就會撞到噶啦。咁呢個就係一個控制元件嘅基本流程。好詳細嘅嘢，我哋下一次再講啦，再見。